點 J2。嗱，歡迎大家翻嚟啊！繼續同大家咧睇翻全場統計啊！嗱，比數係2-1啦。咁啊，競技隊咧10次嘅射門有7次嘅中啊。咁而南華咧9次嘅射門咧4次中啊。咁啊，當中咧有1個入球啊。咁呢個入球咧係相當之重要啊。咁啊，其他嘅數字咧就越位咧就競技隊比較多啲。咁啊，南華全場咧即係錄得1次嘅越位嘅啫。咁啊，犯規一樣啦。咁啊，黃牌嘅數字咧就係南華多少少啊。咁啊，2-1嘅賽果對南華嚟講咧，絕對唔係一個最壞嘅結果啊！我哋睇翻下半場嘅精華片段先。咁啊，首先咧就競技隊開咗個左路，祖馬一個對一個，哎呀，夾硬困嚟困去嘅時候咧，都俾人攝咗個位啊！其實咁啊，呢個波大家都有少少拉掹啦，咁啊，所以但係咧球證係吹罰咗啊！咁啊喺左路都搏咗個罰球，哇！教練咧都好緊張。哇！再睇下慢鏡，其實大家都有少少掹嘅，但係咧只不過就唔知點解咧球證亦都吹罰咗李志豪。咁喺呢個左路嘅位置咧，就亦都係啊關上艾沙馬嚟咗，準備開嘅呢個罰球啊！咁啊，人牆李克強同埋文彼得準備跑咗去啦。呢個波咧亦都咧就呢啲手勢唔知係咪咧俾隊友嘅暗示啊？唔知係開去前柱定後柱啦。一開到後柱位，哎呀就咧俾呢個波係馬索啊！咁啊為呢個咧就競技隊咧首先打開紀錄嘅馬索。咁啊佢咧就身形就好高大啊！咁啊個中堅咁啊殺上嚟嘅時候個頭槌個威脅都幾大嘅，因為之前咧未有呢個波之前咧，其實有呢2次機會咧佢都可以咧頂中個波。咁但係只不過咧呢個波咧頭先亦都提到啊，就係話咧就卡利祖咧可能真係你睇到啦，而家慢鏡睇到佢由頭到尾咧都喺呢個馬索嘅後邊追住佢啊，咁變咗咧就嗰個攝埋去嘅啲時間嘅位置啦，再睇慢鏡，完全咧就個位置上真係唔好啱啊，防守方面，咁啊導致到咧就馬索呢個波其實咧頂都幾輕易嘅，龍門咧張春輝係冇計㗎啦，咁近個波仲要咁勁啊！咁啊，首先就打紀錄競技隊馬索1-0暫時領先。因為卡利祖咧喺佢前邊咧過頭佢咪容易頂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係後邊咧就唔同啦。跟住有次嘅進攻咧就俾張春輝咧係救到啦。咁啊，如果講緊頭先卡利祖個波佢能夠褪後啲咧，頂住呢個馬索嘅位咧，佢冇頂得咁輕易嘅。咁啊，跟住咧再嚟一個快攻，因為下半場咧睇到呢個競技隊咧就打得聰明咗啊，就冇好似上半場咁咧喺度撳住谷住佢過半場。俾南華有啲機會咧踢翻過嚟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利用嗰下反擊啊！李克強咧就一路啲自由球都好對版㗎嗱，呢球咧爭啲咧製造一次有威脅嘅埋門啊！可惜個波批就批到㗎啦，咁啊但係咧就冇話嗰咧批正龍門啊！咁啊雷文咧亦都話俾對方拉住件衫，咪呢啲波咧的確係令到龍門可以製造一陣嘅混亂啊！咁啊冇計㗎啦呢場波，即係其實之前一路咧打得好好嘅呢個南華喺落後1球之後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完全弱勢嘅。咁但係睇翻呢個波咧，就第2次嘅警號啦，又俾呢個馬索咧係追到上嚟。我呢度話啦，南華對於嗰個死球嘅防守咧，真係要諗一諗，可能要重新個部署，一調派嗰啲人嘅安排。嗱呢個波咧，你俾馬索2個人中間咁樣穿越咗上嚟去頂，呢個波係頂高咗咋。如果佢頂低啲，頂翻正嘅話咧，係有機會再輸嘅。咁但係踢落咧，南華即係部分球員咧，因為拼搏過度啊，開始睇到咧。係譬如好似李志豪啊，呢一個體能咧都出現一個下降啊。咁啊，卡利祖當然咧今日咧佢都盡晒努力㗎啦。嗱，呢啲波咁樣會爆開咗，而射到已經係即係做到嘢㗎啦。問題呢啲波咧就佢都係咁射，佢冇得揀嘅當時，一爆開就射㗎啦。佢冇得話再諗下再吸再扣冇㗎啦。咁啊射埋去，咁呢個波唔好彩就啱啱喺呢個界外出咗㗎啫。呢啲波真係5波㗎咋，分分鐘有機會掛得正咧就入網㗎嚇。咁係啊，好快咧，又係一隻進攻，祖馬又喺左路，俾翻出去呢邊嘅沙軒，哇！沙軒其實出呢個波咧好靚啊，頂嗰個啊，阿南偉咧亦都咧處理得幾好，但係咧首先另外最讚一讚咧就係張春輝啊，呢個波反應好快，一出嘅時候差唔多真係入去頂㗎啦，但係咧反應快啊，啱啱飛到盡，左手將個波補翻出嚟，如果唔係咧喺呢個時間咁快咧，再輸多一球咧嗱會咧就我諗咧蝕晒氣㗎啦。咁但係好彩咧，就張春輝呢下頂得住，咁啊令到咧單球員咧仲有咧好大嘅機會咧就去拼搏啊！再嚟一個長傳，轉到過嚟啊！其實咧雙方面咧其實嗰個節奏方面真係都慢咗好多啊！左轉嚟左手邊，咁啊祖馬對住李志豪，一推過咗嘅時候，再用高速壓入去，咁啊陳浩埋嚟包個位置唔穩啦，咁跟住再嗰個出翻嚟中間嘅阿納米，咁啊終於咧殺到上嚟咧，後邊冚上嚟咧，為咧呢個競技隊咧射到2-0。
咁啊呢個波咧，首先咧就贏咧就我覺得贏係贏祖馬呢個波，因為左路咧就壓入去嘅時候啊，無論用個速度啊，同埋技術咧推入去啊，以及俾翻波出嚟咧，亦都係做得唔錯。咁啊，再打慢鏡啦，推入去嘅時候做得幾好啊！一推過咗，再推兩壓過陳偉豪，咁亦都吹翻出嚟咧，後少少向後啊！咁啊，卓卓咧就其實咧伸到盡咧，想抄翻個波出嚟咧。亦都咧就唔到啊，因為咧阿納米咧後邊冚上嚟嘅時候咧，個時間真係好準嘅。真係純粹贏一個祖馬，阿納米好簡單嘅啫，即係一撞前個波就掂㗎啦。咁不過喺呢個情況咧睇到李志豪嗰個體能咧，因為下降咗，所以底下咧佢冇辦法啦，俾人一揚就過啊，完全咧都係產生唔到任何嘅威脅。好啦，呢個就去到末段咧，李威廉出咗嚟㗎啦。呢個波混亂當中咧，阿強哥咧射到㗎啦，咁但係咧省中對方啊，咁所以咧就逼得一個角球啊。咁啊，金冠軍咧當時亦都好無奈，睇到球隊落緊兩球，一扯埋嚟，嗱呢個波咧就係咁樣咧，俾呢個卓卓咧追翻2-1接近嘅紀錄，亦都係攞到一個好關鍵嘅作客入球啊！咁啊頭先我哋都講啦，守門員艾簡達利咧係冇出嚟迎呢個波啦。咁誒當然佢有佢嘅困難啦，佢有佢嘅苦衷啦。因為龍門口咧有幾個白衫喺度啊，佢係相信佢嘅後衞啦。咁嗱留意再睇一次，嗱佢先企咗出嚟啦，跟住想出唔出啦，縮翻度。其實當時佢兩步一摁出嚟就得㗎啦。咁但係就彈翻中呢個卡里祖咧，就俾呢個卓卓咧係射入，追翻1-2接近嘅紀錄，亦都係一個好關鍵嘅結果嚟㗎，2-1。嗱，再睇一次。